嘅午餐就到咗啦，就係、呢個餃子啊。咁咧首先咧東北餃子係同我哋南方嘅餃子係唔同㗎嚇。咁通常喺東接落嚟到呢個東北醬大骨，咁呢個咧係豬骨嚟嘅嚇。咁佢點煮咧？黃豆醬啦、葱啦、薑啦、八角、香葉、小茴香、生抽、料酒、老抽都係要有嘅。又嚟到晚餐時間，今晚係三文魚焗飯。咁佢又好細心地挑翻啲魚骨出嚟咯。咁係有魚油嘅，係好正常。魚油，我攞嗰個係橄欖油。橄欖油。魚油。咁等陣就擺埋落啲飯面。係啦。哦。食咗好多次㗎啦，我哋。係啊。各位觀眾，而家11點，咁咧又嚟到中午飯時間啦。嗱，話説咧上一集咧又係拍攝呢度㗎嚇。咁咧當時咧同夫人經過前邊西門口廣場，嗰個東北菜好吸引我。其實我幾中意食東北菜，因為咧基本上都唔辣嘅，都仲幾清淡添。咁啊食餃子啊，係今日食餃子。食完餃子咧，仲有嗰個榴蓮糖水都好吸引嘅。今日咧天氣係有所氣温下降啊。今朝咧仲落咗毛毛細雨，不過咧聽講話接落嚟呢幾日啊，都會有狂風暴雨。咁至於係點咧，到時再講啦。啲夫人嘅牙齒咧都仲需要啲時間先康復㗎嚇，仲有一個療程。咁所以咧近期咧應該今日星期三，聽日咧都係我自己拍攝嘅。星期五咧，咁佢都係會睇牙醫㗎。一個療程喺星期五，所以咧呢幾集咧都係得我養嘅啫。不過夜晚翻屋企食飯咧，都會同佢食嘅，咁佢都會煮嘅，係啊。自己食嗰啲就冇所謂啦嚇。咁啊出去食嘅話就自己嚟啦，係。琴日先行過呢度啊，琴日唔記得同大家講啊，呢個永昌餅家好正嘅，買件餅幾好嘅。咁啊，當你穿過呢個光復路之後咧，其實再往前行少少就係西門口廣場。其實琴日咧入去嘅原因咧就係要揾洗手間嘅啫，冇其他原因嘅。後尾咧發現，有個都幾好喎，嗰個餐廳放假都幾多人啊嗱，又出翻熱頭嘅。呢度西門口廣場到咧呢個奶茶店咧都會祝佢生日快樂喎，係啊，佢琴日生日，今日咧有新歌出喎，所以早餐8蚊8，咁得意嘅。我哋食嘅地方咧就喺前邊，往前行少少就到㗎啦。呢度好多嘢食㗎，呢個我食過，老實講一般啲啊嚇，呢一個咁同埋咧呢一個上去咧都唔錯㗎嚇。我成日講話咧有3隻顏色，即係連鎖啊，一個就有個數字嗰個啦嚇，一個就呢個啦，一個就黃色，黃色嗰個係最好嘅，呢個排第2咯，我覺得。咁啊嗰個數字嗰個就真係一般啲咯。刀工好勁㗎，佢係能夠咧切得薄到好似點形容咧，好薄咧，總之可以切得到。係啊，嗰件牛肉咁咧一陣風就冇咗㗎啦，係啊，好似張紙咁薄㗎，可以切到啊！大家應該知我講邊間㗎啦嚇。繼續往前行，呢度係剪頭髮嘅，不過未去過。咁前邊咧仲有盒馬先生嘅，不過我哋今日未必會去盒馬先生啊。食完糖水再講啦，榴蓮糖水，唔係，不過榴蓮糖水之前咧要食個餃子先。呢個係維修處嚟嘅喎，嚇，售後服務啊，真係幾旺啊！又有免費冷氣啦。咁其實有翻人氣咧，對餐廳嚟講係一件好事。我就嚟呢度，已經好似未開始咁嘅。琴日咧就係睇中呢個。而家開始咗啦！呢個超級醬大骨，唔知大家幾耐未食過？咁啊就係要食呢個餃子嘅，我係要食，團購價19蚊9嘅。另外仲有雙人餐啦嚇。我中意食餃子，醬骨就一般啦，不過試下佢都不妨嘅。都係數碼點餐嘅啦。1斤裝啊，大骨話12蚊9嘅，過包州我哋係會咁讀㗎嚇，廣東人。
即係大概有少少似酸甜豬扒嗰種感覺啦，包啲醬汁喺外邊咁咯。殺豬菜未食過啊？嗰包優細份，辣椒炒肉都係啲外省菜。喂，我啱先仲話人哋東北菜冇辣㗎嚇，跟住其實咧，相對其他地方，廣東以外其他省份嘅菜式嚟講咧，其實佢哋唔係幾辣㗎啦。但係點解我揾唔到特權啊？揾到啦，團購特價冇嘅喂，仲有飯添，我係要食餃子喎。哦，呢個係試下佢啲餃子得唔得？呢個咁仲有冇嘢飲咧？咁其實佢咧係有個呢個贈送嘅。不過唔好食咗人隻車啦嚇，就呢個算啦。不提嘅就係呢個啤酒嗱，我就唔飲啊，今日中午啊。但係咧，即係如果真係要飲咧，其實呢個好嘅。聽講話咧好近嘅，係啊，算啦。因為啱夠11點鐘咁，未有客人嚟。其實琴日都同大家睇過咧，係都幾多客人㗎。而家就咁嘅狀況啦。3、5、7個咁咯，咁其實仲可以去要一個小米粥㗎啦，妹妹就係畢咗個小米粥啦。我就唔好，因為真係仲要食糖水嘅。其實最心思思反而係個糖水咯，係啊，最心思思就係個糖水。呢度仲有呢個5代同堂喎，前文華總廚主理喎，文華係咪？文華東方酒店咧，係啊，會唔會佢唔寫晒全名出嚟，人哋唔俾佢咁做咧？裝假狗應該唔會啩，係啊。咁同埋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個咧，佢以前喺北京路咧用咁樣嘅形式去招攬客嘅。其實睇上去啲嘢應該幾好食嘅，所以我一次都冇試。有機會可以試下，因為佢北京路嗰間店冇做。話係嗰啲叫咩？危房啊，其實我覺得唔會係咯，係可能頂唔住啊，或者業主加租趕佢走啊，唔好講人哋啲嘢唔好食啊嚇。咁業主有好多理由㗎嘛，係嘛？好嘅午餐就到咗啦，就係呢個餃子啊。咁咧首先咧東北餃子係同我哋南方嘅餃子係唔同㗎嚇。咁通常喺東北嘅餃子咧係用高筋麵粉嘅。咁啊，有時候咧會加落啲雞蛋落去啦。咁啊，最緊要咧有咬口，同埋咧煮出嚟絕對唔可以爆咗一粒咁樣㗎。咗之後咧，佢個皮咧都仲係會好韌煙韌，但係又唔會話太厚嘅。因為佢哋東北人咧係用呢個嚟作為煮食㗎。咁啊，餃子裏邊又會有蔬菜啦，又有肉啦。咁同埋咧就唔似我哋廣東餃子，廣東餃子嘅皮薄餡又夠大隻，但係咧東北餃子就一啖一隻嘅。佢哋嘅食法咧，一定係要一啖一隻，咁啊點啲醋啦，嗱呢度有啲醋，咁啊有啲蒜頭，咁啊自己調嘅啫，再嚟咁啊擺一隻落口咁啊得㗎啦。海外觀眾咧其實就唔係好知，其實我都好耐未講過㗎，就係煮餃子嘅辦法等等先。咧你肯定會擔心個餃子煮唔煮得熟㗎，咁點辦咧？就係叫3點水嘅辦法啦。即係咩意思？首先咧，你會煮起一煲水，滾咗。再落餃子，絕對唔可以凍水落啊嚇！記住。然之後咧，一滾，見到佢一滾咧，再加啲凍水嚟，唔好加咁多啊嚇！咪有排滾唔起，加少少，令到佢冇再沸騰咁嘅感覺嘅啫。然之後如此類推3次，咁啊即係滾3次，大家記住啦，唔係加3次水，係滾3次啊！第一次凍水落餃子滾第一次，再落一次水。再落一次水，滾到第3次拎起，基本上就熟㗎啦，係啦，咁啊唔使擔心話唔熟嘅。咁另外咧，餃子咧對於東北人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好有深層嘅意義㗎。因為咧，佢哋會講叫出遠門啦，屋企就會煮個餃子俾佢食，咁啊記住屋企咯喎。咁啊翻到屋企咧，即係遠門嗰啲咁嘅嘢都係咁啊唔掂㗎嘛，就係煮麵。
叫上車餃子就下車麵，咁就係啦，啱嘛？其實咧係雖然啊，喂真係離我哋咁遠喎，東北會唔會大家啲飲食習慣唔同，都係第二個民族喎？有時其實唔係嘅，中國人嘅文化咧都係嗰幾樣咩顧家啦，家庭好重要啦，出外嘅朋友好緊要啦，呢啲嘢啦，最緊要食啦，呢幾樣嘅，所以咧其實都係同一個民族嚟嘅啫嚇，試下先。一定係筋度啊，夠筋度，同埋咧佢會有少少黐住喺個碟度㗎，有少少水，咁咧你會唔好黐住一夾起散咗，咁你得嘅嚇。裏邊有少少薑，嗰啲肉咧同埋嗰啲蔬菜拌埋一齊咧，係會更有醬汁醬啊爆出嚟嘅感覺。咁所以各位香港觀眾，如果你去到深圳亦個標榜話東北餃子，但係咧上到嚟咧爆咧，咁你就可以老闆這個怎麼辦咧？你說咁啊得啦嚇。呢個我覺得辣多咗少少，不過佢哋一辣咧，同阿江西啊、貴州啊嗰啲根本就係兩個 level 嚟嘅。佢哋會叫，唔係淨係東北人會咁叫啊，而係其他地方都會咁叫啊，叫辣子啲咩？子孫個子啊，兒子嘅子啊，即其實就唔係好難咁夾嘅，係啊，呢啲係我夫人都食得，不過睇上去咧就好辣嘅嚇，佢一啱油咁樣，下邊咧有少少嗰啲辣椒碎咁樣就炒過嘅，浸住有啲味咁嘅，即其實就有辣椒油，粗少咗啲，係啊。我喺個蒜蓉裏邊重手咗，炒完佢餡料鹹咗啲咁啫。啊，不過就最重要嗰啲都係會喺度啦，全部都係手工啊，咁樣手工做嘅。東北咧冰天雪地嘅餃子係一個好重要嘅食物嚟嘅，對於佢哋嚟講比較容易存儲啊。啲肉咧，啲肉咧，佢哋係會先剁好擺喺度嘅。咁有屋企人翻嚟啦，咁啊即刻搓麵粉，即刻包，係啊！聽人講話咧，一個東北新抱咧，其他唔識做都算，呢個一定會識做，即刻包餃子。唔似我哋呢啲咧，老婆咁啊，又話要去市場買，正常咯。即係喺廣州啊，以北京路作為界咧。廣東邊咧，其實多啲外省人嘅嘢食嘅，就係以前都係嘅。西邊嘅話咧，就會多啲本土嘅嘢食嘅，就算而家都係咁。咁當然你話商場裏邊咁，梗係都會有辣菜啊、東北菜㗎啦。但係確實咧，城東嗰邊咧係多啲外省人住嘅。以前本地人咧都係住翻城西嘅。咁啊，而家就冇所謂啦，係嘛？幾好食啊！呢個以前咧，阿爸阿媽咧都會買啲東北餃子翻嚟食㗎。咁係真係東北餃子嚟嘅，係啊，有一檔屋企附近有一檔賣。咁佢咧就會有個包裝裏邊咧，亦都有嗰啲蒜泥啊，我哋會叫做即係蒜蓉啦。咁啊點好好食嘅，但係一定要落醋啊！醋同餃子咧係絕配嚟嘅，就算你冇蒜泥都算啦，就喺呢度有醋。接落嚟到呢個東北醬大骨，咁啊呢個咧係豬骨嚟嘅嚇。咁佢點煮咧？黃豆醬啦，葱啦、薑啦、八角、香片、香葉、小茴香、生抽、料酒、老抽都係要有嘅。咁啊飛完水之後咧，就落去，我哋廣東人會叫燜嘅感覺，但係佢就冇煮咁耐嘅。咁1個鐘頭左右就得㗎啦。個唔知佢算唔算叫一早煮定，然之後屋企人一翻到嚟啦，咁就有得食嘅。因為佢哋真係凍啊天氣，唔似我哋翻屋企咧，廣東人翻屋企咧，天氣第一件事梗係換衫，甚至可能會沖個涼，沖一沖個身。佢哋又唔係嘅，到冬天咁凍，翻屋企第一件事咧就係食嚇，好正常啊嚇，暖身啊嘛。
咁同埋點解會有呢種食物咧？我認為嘅嚇，佢唔係以往就一路傳落嚟嘅，真係有幾年咧，東北啲經濟轉型係好差噶嘛。啊，近期朱總理走咗，咁啊睇翻好多文獻都係好艱難，佢哋啲日子咁點辦咧？都要食飯噶噃，就諗到好多叫做堅持落嚟過日子嘅美食啦。呢個其實應該我認為都係算。咁啊呢個咧一定要攞手揸㗎嚇。佢哋就會有啲人可能冇公開啊，咁啊做下啲小攤販咁啊，就出現到呢種美食咯。仲有好多㗎嚇，有機會再同大家慢慢試。哇，爭啲一身都係添。以前我係九毛九食嘅，嗱呢個咁你就咁揸住，佢哋會啃口字旁一個啃，咁就係㗎啦。咁咧喺好多影視作品裏邊咧，其實老實講啊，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嘅。喺中國咧有兩種人咧，你就同佢做生意要小心。第一個東北人，第二個河南人啊，即係唔好嘅説話我就唔講啦嚇。咁好彩我以前咧都同中北人打過工，冇想象中咁差咯，係冇想象中咁差咯。其實對佢哋嘅內心都係好脆弱，只不過表面上做出嚟冇咁脆弱咁解啫嘛。其實個內心係好脆弱，好彷彿，好彷徨，係嘅。有少少甜口嘅，佢呢個係。可以啊，係可以。因為咁多嘢就慢慢講啦。食完再同大家慢慢講嚇。阿爸嘅餃子我好滿意，個醬骨就唔好講唔得嚇。唔係最理想嘅狀態啦嚇。即係，但係你要考慮埋價錢咧。咁啊，下次咧就可以又嚟試下呢一間啦。今日係七夕啊，即係牛郎織女相會嘅日子啊，所以好多商家咧都會有推廣活動嘅。咁啊，呢啲大牌子都唔例外㗎啦。接落嚟食甜品，咁啊去邊度食好咧？分鐘就去得到西華路，我決定去西華路食呢間新店甜芳園，喺呢度出去嘅。咁而家呢個時間咧，11點，差唔多12點啊！嗰啲寫字樓工嗰啲人咧就開始食飯啦嚇。就去茶餐廳咯。咁如果天氣熱咧，就叫外賣咯。咁睇下你寫字樓個環境如何，有啲即係可能個工位太細啊，咁成日坐住喺度，其實真係唔好咁，周圍行下咯，食飽飯。食飽飯唔行，其實都係唔係太好嘅事情嚟㗎嚇。咁另外就係如果唔想周圍行咁，你就叫個外賣咯。呢啲係睇情況嘅啫嚇。間講咗好耐㗎啦。咁同埋咧喺我屋企樓下都開咗間新㗎啦。揾幾日去試下佢啦，即係落大雨啊，唔想出去食飯啊嗰啲咧，一早攞位就得㗎啦。咁樣啊，佢好出名嘅呢個牌子已經係繼續往上。呢個叫光復路啊，呢度應該近光復中，係啦，光復中路。先頭嗰個醬骨睇上去點嘅？如果佢再燜耐少少，不過可能人哋唔係咁做啦，得佢咧，即係又未至於到難食㗎嚇，唔可以咁講。佢係可能飛水嘅時候咧，要再搞耐少少會好啲，仲有少少肉嘅腥味，但又唔係臭嘅嚇，唔係臭嘅 ，OK 嘅嚇。或者煮製嘅時候咧，會耐少少時間會好啲咯。叫外賣啊，仲可以叫個煲仔飯啦，大良煲仔飯都幾多人食噶噃。因為附近咧，即係睇唔出，其實都幾多寫字樓㗎，西門口廣場啊嘛。咁仲有啲都有幾棟啊，包括我自己翻工都係啦。仲有兩餸飯添，13蚊啫。呢個直頭執埋。我唔係搬咗隔離啫係嘛？我唔係啊，呢度人多啊！上次都講過話想試下呢間嘅，有啲咩食啊？雞扒飯，
雲南小瓜意麵咩都有喎，坐到滿㗎嘛。只不過繼續往前行，其實就已經係西華路嚟嘅，真係好鬼死近嘅啫。我去什麼？你知道我有小孩子。咁佢呢一段係近點點心思嗰度嘅，前邊就係點點心思。咧有幾間啊食榴蓮糖水啊嚇，第一個係流芳心前邊，我記得前少少轉左仲有一間田芳園定叫甜芳園，我唔係好記得啦。呢個叫光復北路。老廣州應該好熟悉嘅。嗱，老細咧呢度喺度曬榴蓮，喂，問下馬來西亞觀眾，榴蓮曬啱唔啱㗎？即係快熟啲咁啊！啲人士佢而家喺度收貨咧，我真係唔識㗎嚇。佢曬得嘅有道理㗎啦，係嘛？我真係唔知喎。咁至於食邊間好咧，我就呢間啦，呢間有位坐，上好多遊客。唔知啊，坐低先。咁食完之後，我話唔定會翻去盒馬嗰度買啲嘢嘅。其實公司就喺度附近，大家都知嘅。呢度啊有位啊，流芳心手工綿綿冰榴蓮糖水綿綿冰，我要食榴蓮糖水。我坐低咗啦嚇，都幾旺嘅咁，同埋咧放暑假，老細個仔幫手執枱就真係怪嘅。睇下啲咩食，咁其實都諗好咗啊！椰香榴蓮，咁除咗椰香榴蓮，仲有咩咧？紅豆榴蓮、芋泥榴蓮、香芋榴蓮、芒果榴蓮嘅喎。嗱，小朋友幾乖，係咪？真㗎！金枕榴蓮撈奶啊！榴蓮河粉啊！哇！榴蓮甘露啊！其他我都唔想睇㗎啦嚇，雙皮奶啊呢啲咁樣都係。其實唔係，其實都好食嘅。其他我講笑嘅啫。椰香榴蓮啦，呢個我靜雞雞嚟食，影張相翻去俾老婆睇下。因為佢唔食得呢啲啊，佢爛牙。綿綿冰好靚喎，我已經落好單啦，咁啊再睇下有咩食，仲會有薑撞奶現場撞嘅嚇，呢個係一個標準嚟嘅。咁啊一有薑撞奶咧，佢就可以加其他嘅嘢落去咯。蒜香雞腳啦、魚蛋啦、布甸啦、車仔麵都有喎，咁唔使去啡粉啦、薯條。鹽酥雞炸牛奶啦，呢個咧又係想講下古仔喎。係早幾日咧，我咪同學聚會嘅。咁其實我唔係好喜歡食大量炸牛奶，唔係呢樣嘢有問題，而係咧通常呢啲都係來貨啫嘛。來貨咧佢有時候唔知係來貨攞得平啦，有時候炸得唔好，我唔知邊樣啦嚇。又好油㗎，食過幾次嘅。咁啊，但係早幾日咧喺高明嗰度咧，個炸得好好，一啲都唔油。係啊，咁啊至於呢個我唔知啊。下次有機會嚟試。有啲咩芝士焗薯蓉拌西關涼拌魚皮嗱，如果你係一個遊客嘅話，嚟到廣州遊玩，你時間唔係好充裕，唔可以俾你慢慢逐間揀嘅話，你咪可以喺呢啲小食店度坐低，喂，食晒你想食嗰啲廣東美食。即係你話會好到曉飛，我相信又未至於，但係你唔使周圍騰啊嘛，你又去呢度又食一碗係最好嘅，可能會係啊，嗰度又食一碗，車錢啊各種都唔止啦，係咪？龜苓膏添，遲啲冇咁易去梧州行下嚇，港式奶茶、西米奶茶呢啲有。我嘅甜品又到咗啦，椰漿 ，OK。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嚿榴蓮，下邊呢度呢啲係雪耳，唔知啊，20蚊啊嚇，好潤，唔會太甜。咁啊！呢個第一個要求佢已經達到咗㗎啦。至於個榴蓮係點咧？會唔會就係對面檔攞過嚟咧？唔知啊。其實光復北路咧，以前咧都係好多美食㗎，只不過後來俾西環路搶過去嘅啫。哇！
好勁啊呢個！哇，好吸引啊！哇，嗱新鮮啊，講明幾好喎，品質都覺得，佢唔係嗰啲平價嘢，唔新鮮嗰啲喎，幾好喎。你話如果咧嗰個糖水底嘅下邊呢度啊，都仲係太甜咧，所以成件事就會變差，但係佢冇咯，真係幾好，確實不錯。人都嚟呢度食嘅喎，我見到。幾好，真幾好。咁嘅價錢喺西華路算係咁啦。不錯，真係不錯。冷氣又夠，啲地方又夠乾淨。如果你係都要揾個問題出嚟咧，就係細台太少，大台太多，有可能要搭台。係啊，我啱啱坐大台，唔使搭台 ，OK。不過呢啲唔關事嘅，係嘛？最緊要啲嘢食好食嘅啫。不過係西華路行睇下買少少嘢啊，睇下有冇水果賣啦。琴日買唔成，咁都係冇刀嘅。其實我最主要想睇埋呢間甜芳園嘅啫。對面間好明顯唔夠嗰間人多啦，爭幾遠。因為咧你睇下，最大問題係咩咧？唔好講食物先。你個門面咧係冇門㗎。嗱，有門嘅好處咧就係留得住啲冷氣。其實大家咁熱入嚟食嘢咧，就係即係食得糖水咧，都係怕熱嘅。OK。咁咧，但係冇門好似啲客就容易入嚟咯，係咪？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你有門面啦，好似西遊佢嗰個咁樣咧，能夠開揚啲嘅，個個都睇得到裏邊嘅，咁其實就 OK 嘅啦。咁大佬你一係冷氣錢蝕死你啊，係咪？我覺得佢哋應該要整翻個門，又或者整唔到啦，我唔知啊。咁啊，呢度就係西華路啦。面前吉子酒店講過好多次啊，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住嘅話，喺西華路可以選擇呢個酒店咯。咁啊，附近就大把嘢食㗎啦。我唔去市場啦嚇，睇完呢個，我翻去盒馬行下好過啦，係咪？下次試下呢間咧流芳園。咁你話如果最好嘅，始終都係路中間嗰個啊嚇。咩咧？呢排記憶力差咁，唔知係咪醫生打完麻醉藥，我啲記嗰啲路名全部唔記得，死得。嗰個叫做係香港個奶茶檸檬茶名嚟嘅，但我唔記得咗已經。但如果人多咁，咪試下呢間啦，流芳心。好啊！我又行翻光復北路翻去盒馬啦嚇。因為其實之前我已經想買嘅啦，但我冇理由拎住啲嘢過嚟食甜品咁解嘅啫，好近嘅。得啦，綠色嗰個叫蘭芳園，係啊，個名就同香港嗰個茶檔係一樣嘅，係一模一樣咁，只不過雖然都係食落肚，但係行嘅係唔同嘅嘢咁啊，所以冇所謂啦嚇。仲開咗一個汕頭牛肉火鍋。潮源鮮牛莊喎，牛肉火鍋新開嘅呢個係，有機會可以又試下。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哇，又嚟到收工時間啦，話住咁嘅。平時咧，如果收工咧揸車咧，咁我係會行康王路咁啊，轉上去內環路噶啦嚇。但係嗰度咧，由於世紀工程啊，嗰個隧道咧仲喺度修建中，所以咧到尾聲啦，而家要封路。咁點辦咧？我就只能行今日嘗試行呢個中山路啦。哇！我都唔敢講嘢。凌晨時分唔計，我行中山路揸車啊，我諗5次都冇。大塞車啊！哎呀，刺激咯嗬！平時行啊多啊，一日行3次都有啊。揸車行啊，5次都唔夠。
咁喺呢度咧就暫停。平時自己做行人咧都試過㗎啦，係啊，我仲記得有一次好似仲衝咗燈添，但佢影我唔到咯。我哋會一路而家行緊係中山7路。今朝早餐中午咧，咪就喺前邊嗰度轉過去食嘅咯，前邊嗰棟樓。一路行到翻去中山4路，然之後咧就上去小北立交嗱，仲有啊，唔好以為轉咗綠燈就死衝啊，仲有行人過緊嚟嘅，啱我喺左邊就係啦，爭啲跣咗個警察1喎㗎，警車嚟啊，先喺我左邊嘅係，如果佢又係一踩入去咧，咁就撞行人㗎啦，同埋條路咧實在係窄㗎嚇，你又唔敢行最左邊車道喎，因為最左邊有時候就會變要 cut 線嘅。啊，平時帶大家行呢條路，行就行得多啦嚇，車過真係少啊。呢度啱啱好就係全季酒店，再前少少就已經係回民飯店啦。同埋仲有啊，而家5點半嘅啫，6點都未夠啊。同埋仲有啊，呢度唔係最恐怖嘅地方嚟嘅，後邊仲塞啊，慢慢行啦，唔好講咁多啦。嗱，的士佬照咁出嚟㗎，唔理㗎，係咪？因為點解就行中間車道啊？左邊嗰條車道係轉左嘅，唔俾直去嘅，影相嘅會。咁啊，巴士一定係慢嘅喎，佢唔會好似我哋咁佢特登就轉啊，快啲去咁啊，亦都不可能嘅呢個位啊！嗱，最刺激就係呢個位啦。上一集啊，咪同大家嚟呢度睇過嘅，過馬路嘅，因為大概差唔多呢個時間，晏少少咧，晏個鐘頭咧。其實都一樣嘅啦，先頭一出嚟喺嗰度右轉先刺激啊！啱先喺嗰度出嚟咧，要睇燈嘅，嗰度係要睇燈，右轉要睇燈。但係咧，嗰啲電雞咧完全係唔睇燈嘅，即係佢有佢睇佢嘅燈啊，佢係唔睇嘅，照過咯，咪塞住咗條路咯，搞到咧行人轉咗綠燈啦，都未行得啊！哎呀！然之後喺呢度咧，隨便啊都你會見到有一個。交通事故啊嗱，又一單。其實之前咧早個月到啦，喺前邊我又見到有一單，就喺我面前發生，跟住爭啲打起身兩個人，好刺激㗎。因為佢啲路咧好多都係突然間兩車道右邊一車道咁啊，燒嚟燒去嗰啲咯，都係。仲有啊，上邊嗰個21秒啊，即係同手機嗰個係完全唔啱㗎。嗱，嗰啲電雞咧係唔會等你架車過唔過嘅喎，而家呢一下已經算好嘅啦。哇！哇！真係嘢都唔敢講啊！喺度開車，哇咁窄嘅喎，呢度轉左啊，過去光孝路啊，又係大塞車嘅，嘿！而家行緊呢度係中六電腦城門口咯，又係另外一個塞車黑點啊！嗱，變翻兩車道啊，邊有得唔塞嘅？其實就係突咗出嚟呢個位啫嘛。嗰陣咧，起地鐵嘅時候拆佢唔到啊，咁啊或者佢係會有啲咩歷史建築物啦，我估㗎咋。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呢幾棟樓啊，咁啊係嘅，啲騎樓省城都冇乜剩啦，再拆嘅冇啦。廣東省好似呢啲咁樣仲用得到嘅，就係因為呢度咁啦，變咗一車道啦，係咪？反而突然間呢度又好行咗嘅，你唔好去揩啲電雞啊，係。咁但係如果前邊突然間有個巴士要埋站咧，咁就全世界一齊等佢，係全世界。OK，嗱都好少帶大家揸車行呢條路啊，承載住我好多記憶嘅呢條路。我初中就喺度讀，
唔係，我初中喺前邊嗰個學校讀完之後咧，中午就過嚟呢度去同我屋企打麻雀㗎。真係諗唔到自己有朝一日喺度揸車。我有一個朋友咧，咁佢揸電車，不過佢冇做啦，佢話頂唔順。曾經呢度係考試電車考牌其中一條路嚟嘅。嗱，綠燈啊，但係唔行嘅喎，點解咧？咁跟住阿姨就行嘅咯喎。其實阿姨係紅燈嘅人行，咁你讓唔讓嗰啲行人永遠都要讓嘅。咁對頭車啊，咁咪你望到實咯。跟住過馬路仲要玩手機，睇唔睇到？咁但係就算有咩依喐都好，都係4個轆嘅問題喎。係啊，咁嗱，前邊去唔到啦。哎呀，右邊呢個伯伯仲喺度觀望緊，佢都決定唔過啦。唔過係啱㗎。咁但係如果突然間轉燈嘅話，其實我係要讓佢啦。仲有啲電雞咁樣攝出嚟㗎嚇。哎，終於行得啦，咁我過啦。喺呢度揸車咧，係鍛鍊一個人嘅脾氣最好嘅地方嚟嘅，冇得及嘅根本。嗱，仲嘅有啲違例泊車啦，等老細係嘛？如果咧一個人揸車啊，新手啊，人哋話咧喺廣州啊，咁啊，首先第一個你攞咗牌之後咧，你第一件事咧就要黃埔大道。咁啊，其實我好早已經係過咗個關，即係你行得到一個叫黃埔大道嘅地方咧，咁就 O K 㗎啦嚇。第一關，即係考牌師傅同埋實際係永遠都唔同㗎嘛，係咪？第二關咧，咁咧就去啲呢度嚇，聽講就話嚟呢度行下。咁我覺得咧再加多一個行內環路，因為內環路咧唔係考嗰種難行啊，嗰啲路係認路。仲有右邊有個電車添，上邊就係佢騎樓屋，有幾個同學都係住喺度嘅。以前初中嗰陣，不過而家搬走咗。再往前行少少咧，嗰度有個商業大樓嘅咧，嗰度咪北京路咯。好，又行得啦，嗱，滴滴都發傻啦，跟住又轉咗燈啦，前面睇唔睇到？呢度等4盞燈到啦，呢啲就係省城嘅魅力啦。早幾日我仲同大家講同學聚會講啊，佢哋話咧同學聚會去邊度好？其實按道理應該嚟廣州係會比較好嘅。第一，佢哋喺廣州讀書啦，其實個個都有揸車啦，嚟廣州方便。不過後尾咧，佢哋經過多方考慮都係冇嚟廣州嘅，就係咁你揸車。正如好似我一個廣州人咧，冇乜事咧，我都唔會揸嚟呢度，睇時間咯。朝頭早會好啲嘅。咁你話嗱，嗰條路整啦，終於都咁啊，聽講話年底會搞掂嘅，搞掂咁啊，梗係行翻嗰度爽啦。一轉過去康王路，一路往北行就東風路，咁啊轉左轉右得嘅。我就中意轉左嘅，我上去內環路啊嘛。咁但係你話唔得咁，一行呢度一行東風路，嗰度係轉過去東風路又大塞車嘅，塞到喊嘅。咪只能行下呢度，早啲行咯，咁都好嘅，可以有啲時間靜靜地咁睇一個城市，同埋呢度咁慢，盞燈又係有原因嘅，同埋個巴士站都係有原因嘅。哦，個電線就喺上邊，一種好獨特嘅感覺。哇！大塞車。佢去到起義路後，鏡頭嘅左邊咧咪有個地塊，呢度冇起樓嘅。聽講話係因為係地鐵嘅物業嚟㗎，因為佢唔可以用作他用㗎。一係咧就起地鐵嘅樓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唔可以話我租嚟做停車場啦，唔得嘅。你仲喺度等燈，數唔數到第幾盞燈咧？我就數唔到啦，因為過咗呢個路口咧，下一個路口咧就北京。揸車先睇到，原來咧粥君麵開咗過嚟呢度啊！之前喺楊濤食過幾次都還可以嘅，原來開咗嚟呢度，我真係唔揸車都唔知啊！都好嘅，搬近啲。呢度咧就係其中一個同學嘅屋企樓下，佢就住樓上。都好多記憶啊！好記憶啦，繼續行啦！哇，大家睇下右邊嗰啲電雞幾勁，
哦，嗱呢個人咧，呢部 Sienna 就唔按車道行駛啦，因為嗰條車道係轉左嘅。先頭我仲見到裏邊嗰條契弟喺度玩手機添。咁其實咧，啱啱我攞牌嗰陣我有時候咧會喺右邊呢棟樓中旅商業城裏邊咧有得租嗰啲共享汽車㗎。咁咧就去揸車翻屋企，係啊，即係要鍛鍊自己啊嘛。咁因為嗰陣嗰啲車係比較細部啊，還可以應付得到啦咁就係咁樣一路行，前邊轉左過去吉祥路咁樣翻去嘅。咁但係至於我今日就唔吉祥路啦。呢個嘢好明顯嘅，同佢老婆嚟北京路食飯。因為點解咧？今日係七夕，係啊，都係同佢老婆去北京路食飯嘅，係嘛？我就唔同啦。哇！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呢個廣告？見唔見到嗰個型男係邊個？因為佢其實年紀都幾大，但係一樣個面。當然呢個廣告就有修剪過啦即係執過下啲相啦。哇！終於嚟到北京路啦，噓！我真係要考慮下咧，行第二條路先得，唔係路嘅呢度，雜雜咁停。如果唔係行呢度咧，其實已經到咗屋企。哇！刺激到，你點行啊？仲有啊，個巴士左邊呢部行咗，我先敢行嘅。因為等陣再走多行人出嚟咧，咁就好煩噶啦，係咪？嗱，等佢行咗先，千祈唔好懶醒，自己走上去，係嘛？後邊啲車嘟就有佢嘟到佢痛為止。喂，點解過嚟嘅？好啦，終於過晒嗰啲塞車路啦，嚟到呢度準備進入倉邊路。其實去到後邊都係會塞嘅，尤其翻返去環市路嗰度有幾個位都仲好得意添。個倉邊路反而會好啲㗎，係啊，喺呢度轉左個倉邊路。個觀眾有話：喂，搞到咁辛苦做咩啊？其實都冇必要啊。但係我覺得咧，有時候揸車呢樣嘢咧，你係知道佢係難行嘅。好多時候咧，人生咧，你明知道難行咧，但係唔會輸晒所有嘅話咧，即使係咁啦，再難咧，你都係要去嘗試㗎。唔係話哎呀好難啊，我唔去咧，我好畏縮啊，不能夠咁樣嘅，我認為。咁當然啦，如果你係都要去，會輸晒你所有嘢，咁梗係唔好搞呢啲啦，係嘛？即係啱唔啱啊？係咪？即係我嘅人生格言就係咁嘅。試一兩次，其實咧好多時候我以前咧啲開車技術咧真係九流㗎，係啊。咁但係即係開下，自自然然。你行得呢啲咁嘅路多，好多時候我真係會講一句，好彩我開得廣州嗰啲咁嘅路多啫。如果唔係嘅話咧，嚟到呢度，即係呢度係可以係好多地方㗎，我都係處理唔到㗎。人生咩都處理唔到，你不如唔好走，係咪咁咯嚇，我嘅格言就係咁嘅啦。所以開車學做人都係好緊要。如果係都係好急躁嘅，咁就鍛鍊下先咯，係咪？好難嘅，唔做啦，嘿，大把更難嘅嘢啦，係嘛？而且換個角度睇下風景也不錯嘅。咁同埋呢條路咧，我覺得都可以行，但係要朝頭早咯。朝頭早 OK 嘅，傍晚真係咪搞又嚟到開始準備下一個塞車位啦，小北花園。等我睇清楚地下啲線先。咪等人行下迷迷懵懵咁就掉多次嘅啦。呢度又係以前係爆塞車嘅一個地方嚟嘅。我初中嘅時候讀書就係要經呢條路翻屋企啦，爆塞車。而家當然好咗啦，因為其實佢將嗰個花圈拆咗啫嘛。以前好大個花圈，搞到部車都塞住啊喺呢度。咁同埋咧，呢度咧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因為的士哥哥話我知嘅啫，係有個咧檢測你撳喇叭嘅器具嘅嚇。如果你撳喇叭咧，佢係會知嘅，跟住就開罰單。嚟到呢度咧，我就要盡快挨去右邊啦。呢度就17中，廣州市第17中學。咁其實我係唔記得咗邊條線可以轉右㗎嚇，咪斷估啦，去到先算。呢度做咩？點解咁多車埋去嘅？嗰
嗰架巴士唔俾佢出嚟咁咯喎。好啦，又嚟到另外一個令人好瘋狂嘅位置啊！就係右邊咧係會有好多人開單車啦、電雞，好彩我過咗喺條車度啫。啊嗰邊咧係翻過去燈峰裏邊㗎嚇，我跟住個巴士行就得㗎啦。佢係遮住我盞燈㗎喎。咁其實我應該睇邊盞燈嘅咧，我都唔知啊。咁同埋仲有，哇！好難得喎，呢度冇車嘅，點解會？平時呢度又係一個堪比北京路咁塞車嘅地方㗎噃，唔知點解冇車啊今日？係啊，平時呢度起碼塞3盞燈嘅，都算好彩啊！咁好啦，唔講啦，再講就翻到屋企啊，大家就嚟揾我飲茶㗎啦嚇，所以就影片到呢度為止。今晚翻去食老婆煮嘅餸。平時咧20分鐘嘅啫嘛，而家37分鐘。我下次應該唔會行呢條路嘅，兜遠啲行中山八咧。又嚟到晚餐時間，今晚係三文魚焗飯。咁佢又好細心地挑翻啲魚骨出嚟咯。咁係有魚油嘅，係好正常。魚油，我攞嗰個係橄欖油。橄欖油。魚油。嗯。咁等陣就擺埋落啲飯面。係啦。哦。食咗好多次㗎啦，我哋。係啊。水緊餸。至於呢邊咧就煮緊啲瓜，唔使大鑊添啊，但係大鑊咧好熱啊。呢度咧就冇咁熱，其實一樣係咁食，而且唔使煮咁多啊嘛。對於三文魚嚟講咧，其實呢啲三文魚已經唔算太過肥膩㗎啦嚇，還可以。係呢隻已經唔算肥，係呢啲冇挪威咁，1分錢1分貨嘅啫，可唔可以？打埋隻蛋落去。嗱，嗰啲節瓜啊，琴日喺龍津路市場買噶嘛，咁樣就易熟啲㗎啦，咪切得幾薄，咁啊等陣會打隻蛋落去嘅，我哋係，咪鹽都唔落㗎啦，原汁原味。因為有啲油。啊唔怕，真係魚油，第一魚油啊唔怕，第二真係油咁，最尾嗰個唔食咯。好啊，魚油橄欖油。係，其實唔怕嘅。肥啫嘛怕。佢本身咧都出好多油㗎，三文魚。已經係抹咗好多去㗎啦。魚腩嚟㗎嘛。嗯。你哋又會點樣處理呢個美食啊？都係煎㗎啦。都係煎㗎啦，係嘛？呢種唔係生食嗰啲。啊，唔生食其實嘅。唔應該生食嘅。係。係死有缸吸蟲㗎。不過海魚冇嘅。打蛋時間熄火落蛋咁就得㗎啦。咁咪攪散定唔攪散啊個蛋？搞咯。搞啦，都係我同你食嘅啦。啊，好簡單。我哋就喺呢個飯台食飯，哇！亂到個女係啊，佢仲有佢個 iPad 啦。嗱呢個咧就係佢整嗰個上一集都冇同大家講嗰個叫咩話？嗰個拼豆啊嗰啲啊幾細粒窿，佢要將嗰粒珠珠插上去喎，黐線嘅。終於啲飯就搞好啦，誒幾靚咯！其實唔止食過一餐嘅，我哋食過好多餐。簡單咯。係。同埋比較容易煮。係。就係咁咯，三文魚焗飯。嗯。煎佢放喺面就得。有啲人多會落啲菇嘅菇菌三文魚飯，有咩落咩咯，反正就。我就攞啲黃薑粉。醃佢。係。即係2個人啊！真係。唔知煮咩餸啊？係啊，好難煮啊。我哋開始感受到嗰啲獨居老人係點樣生活，所以佢哋咪要去社區食堂食飯咯。所以咧就需要社區食堂啊！琴日咧我哋咪去飲茶嘅，喺飲茶嗰個 lift 上去嗰度隔離，其實就係嗰個嘅社區食堂嚟嘅。嗰邊會多啲，因為咧長者多啊，係啦。呢邊咧就相對少啲。係啊。咪有係都會有嘅，因為政府俾錢嘅啫嘛，冇嘢㗎係嘛。但係就真係確實比嗰邊會少啲，嗰度好密集嘅。係補貼係啊，政府係補貼到你夠為止，呢啲錢該使嘅。咁佢係揾一啲私人機構入去煮，咁啊佢賣得到幾多係佢嘅本事，
係啊，係咪？咁但係咧就政府街道係會幫佢宣傳，係會幫佢揾呢啲長者出嚟。你哋去呢個食堂食，咁政府啊補貼俾你。咁因為又有冷氣啦，佢又會煮各種各樣唔同嘅餸啦。你可以揀啦。你自己喺屋企，你一個人點煮啫？點搞啊？係咪？你一個人咪煮個麵嘅就得。煮個麵咁就係太單調唔得㗎嘛。如果你落到去嗰啲，佢哋幾多錢啊？12蚊。10蚊。差唔睇情況啦，個個唔同。12、13咁上下啦。冇錯。咁你有幾種餸俾你揀下，咁班人落去食。啱嘅，係啊。咪落去社區食堂食啊，仲可以同人傾下偈，因為其實咧會咁樣主動去接觸嘅長者咧，其實都幾外向。我上去嗰時有一個人咪坐輪椅咧，自己走去社區食堂食啫嘛。係嘛？係啊，阿叔嚟嘅。阿叔。咁你唔使喺屋企煮啊嘛。係，我揾翻啲嘢先。咁啊，如果有兩老嘅，其實咧好多都係好懶啊，唔煮食嘅。包括今日咧，其實我冇錄影人哋嘅。今日咧，我嗰度食嗰個餃子嘅時候咧，好多嗰啲叔叔阿姨啊、哥哥姐姐，其實大我幾年10年8年嘅啫，人哋不過退咗休，早退休啫嘛。咁佢唔中意自己翻屋企煮，然之後咧啲孫友啊放假啦咁梗係周圍走去食嘅。其實我姑姐都係咁嘅啫嘛，同我姑丈。係啊，個個都係咁噶。係啊，個孫要湊孫就湊孫，買餸準時，唔使湊孫咪周圍走去食下咯。你係太遠又唔得嘅，坐地鐵就南沙食咩即係都有噶。我姑姐係天氣熱就唔會咁咪食下嗰啲骨。我喺度食緊個骨嘅時候咧，有個阿哥哥姐姐睇住我，睇我好想食啊，好好笑。有唔同味道啊嘛，係啊，同埋個餃子真好噶，10幾蚊，即係差唔多以前嘅東北人噶嘛，係啊，20蚊，仲有小米粥我冇食，小東北啊？唔係小唔記得小咩嚟，真係小咩？話東北人嗰啲菜，東北菜，啲餃子預製定咩？唔係㗎，唔會㗎佢哋，即係食落去係現場包㗎，現場包啊，現場包㗎，係啊係啊。現場包嘅佢係，因為睇到嗰啲嗰個包餃子嗰個位置咧係唔一樣嘅，同埋佢哋現場包餃子其實唔係好難嘅啫，係啊，即係唔係好多功夫嘅啫，對於佢哋嚟講。好唔好食啊？餃子好食，骨就麻麻，骨就再煮耐啲入味啲會好啲。你琴晚我經過咁多人啊嘛，後尾咧我去咗食一個榴蓮糖水，西華路嗰度嗰個第一樽入去嗰個幾好啊！但係若果有個地方咧，唔記得同觀眾講。糖水仲貴過嗰個，唔係一樣，啱啱好一樣。一碗糖水同嗰中午食飯喺嗰度咧，咁啊放暑假喎，個小朋友咧就幫爸爸手，咁啊上菜啦，大家喺鏡頭都睇到嘅。因為後尾做完嘢啦，執好晒，好乖嘅，跟住問佢老豆。阿爸，我聽日唔想出嚟幫手嘅咁，跟住阿爸話冇問題啊，你可以唔幫手，但係翻屋企咧你就唔好玩手機，咩電子產品都冇。咁咧出去幫手咧就可以唔使做嘢嘅時候玩手機，隨便點玩都得。但其實冇乜機會，阿小朋友好無奈，坑咗，俾個老豆呃咗，幾旺啊嗰度都幾好食㗎，好食啊！至於呢個咧，梗係好食啦。我攞少少黃薑粉嚟調醃嘅。即係有黃薑粉。薑黃。都仲係有啲骨，不過正常嘅，冇骨就驚。唔係冇骨就驚啊。幾香。好簡單，最好煮嘅。嗱，而家我哋兩個仲煮得到咁啊，會咁食啊。個女喺度會豐盛好多嘅，不過而家就唔喺度啦，要喺學校啦，係啊，寄宿咯，係啊，但個女下星期放假啦，又放1個星期假。小妹仔都話：哇，好難煮啊！兩個人好難煮飯㗎。即係又係嗰啲因為我哋廣州咧
多啲會獨生子女嘅，咁咧一個咁啊走咗去讀書啦，咁啊兩個喺屋企都唔知食咩好，係嘛？因為你唔想整，你食飯又唔使話好多時間，你又唔想整到九大簋啊，又炆啊，又依樣啊，嗰啲好多功夫嗰啲，盡量就想煮啲爛啲嘅。都幾多個喎！哇！嗱，我又唔識食嗰隻，大家睇我點樣攞出嚟知，隻手攞出嚟。你挑？唔使啱嘅，攞隻手攞出嚟。有骨先好嘅。三文魚都好食。熟嘅三文魚好食啲，我覺得。以前有時候仲去買嗰啲三文魚膠啊，嗰啲邊皮啊，嗰啲。其實咧，買呢啲仲抵，全部都係肉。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2人晚餐啦。咁啊，各位觀眾咧，你哋有冇咁嘅經歷咧？如果有，話俾我聽，你哋係點處理嘅？出街食，成日出街食就唔得噶。叫肯德基，係叫肯德基，其中一個選項。咁但係有時候海外可能冇咁容易叫外賣喎，又冇咁快喎。肯德基喺樓下咁，你咪最緊要樓下方便咯，係。留言話俾我聽，你哋係點樣做嘅嚇？係啊，仲有飲茶咯，我哋就係。其實廣州啲長者就係咁嘅。都飲茶都唔少嘅夜茶。係啊。真係坐到滿㗎。係啦。反而市場生意越嚟越差。係啊，我哋尋日咧嗰度咧，因為嗰個位置咧俾多2蚊，安靜啲，冇咩大廳嗰度坐到滿嘅。坐到滿係啊。係啊，隔離嗰間即係上次撞到一個香港觀眾嗰間咧，嗰間叫咩？上菜都慢啊嗰間。唔記得叫咩名？樂圖軒啊。係樂圖軒。哇！嗰間多人到爆，但係好食啊！嗰間好食啲。唔係，我哋琴日嗰間好食。係啦，尋日嗰間幾好食。琴日嗰間出品好啊，真係。係啊。好少我哋會講出品好，因為其實食得太多。係啊，特別佢因為連鎖多啊嘛，咁啊，你連鎖你都估到係點㗎啦。你哋會點做？留言話俾我聽。